咩話？你話阿 Thor 同埋 Loki 都嚟過冰島呢個瀑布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歡迎嚟到咧冰島環島遊嘅第5日。今日我哋將會遊走冰島北部嘅鑽石圈路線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去咗睇個洞穴溫泉。洞穴入面嘅溫泉咧係電影《權力遊戲》嘅取景地，但係由於咧而家已經禁止進入呢個溫泉，加上冇光線射入去呢個洞穴度咧，其實係冇嘢睇。哇，5分鐘就逗留完啦，我哋就可以 move 翻去下一個景點啦。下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咗火山嘅地熱谷，呢度周圍咧都充滿住噴煙嘅地孔，滾得好犀利嘅泥漿池，同埋濃到爆嘅硫磺味啊！成個感覺咧好似去咗火星咁。下一站咧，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米湖溫泉啊！呢度比起 Blue Lagoon 咧範圍更加少，同埋少好多人。但最正嘅係呢度嘅地熱溫泉咧100%天然，浸起上嚟咧明顯感受到個肌膚係滑嘅，證明咧佢哋泉水嘅礦物質係真係豐富嘅。浸完咧仲食咗呢個好好味嘅雪糕。下一站我哋嚟到呢一個韋爾火山，係要行20分鐘上佢嘅火山頂咧睇佢呢個巨大嘅偽火山口。竟然行完一輪之後太大霧，乜都睇唔到啊！搞到我哋要掉啲火山石去發洩一下。下一站咧我哋去咗咧個人最期待嘅瀑布眾神瀑布。相傳以前嘅居民咧因為宗教嘅儀式，將北歐諸神嘅神像都掉晒入去，所以佢就得到呢個名。雖然嗰日比較大霧啦，但係現場嘅澎湃感都幾震撼嘅。好開心啊！終於睇到呢個瀑布啦！今晚我哋會留喺咧有觀鯨小鎮之稱嘅胡薩維克，先去咗超市買今晚晚餐嘅食材，然後我哋就會入住一大間公寓嘅其中一層。入到去呢個廳同埋個 dining area 咧都好靚好精緻噶，然後睡房咧就係一間小閣樓嚟嘅，廁所嘅空間都好大同埋乾淨嘅。今晚我哋會自己煮晚餐嘅，我哋會有一大塊好靚嘅羊扒、2塊牛扒、煎大腸仔同埋蘆筍，仲有個湯同埋煙三文魚添啊！真係豐盛到黐線啊！好啦，我哋第5日嚟到呢度啦，我哋咧第6日見。